你譬如話，傳出佢喺即係內地中共高層入邊對佢有三大不滿，第一個不滿咧就係話佢修改憲法，一修改憲法咧就益己選黨，益己就係自己一個人得益，選黨咧就損害成個黨嘅形象，係嘛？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摧毀咗香港，使到中共成為民族罪人。因為朱鎔基講過啊嘛，朱鎔基講過話，邊個搞壞香港，邊個就成為民族罪人啊嘛。咁你而家你習近平一意孤行，摧毀咗香港，係咪成個中共就成為民族罪人呢？第三，我對佢最大不滿呢，就係無底線支持俄羅斯侵略烏克蘭，使到中國人民呢被迫綁上呢個俄羅斯個戰車，今日內地對呢個習近平呢三大不滿呢，其中一個不滿係因為香港，習近平搞彎香港，所以你話如果特朗普喺呢個時候提出，喂，你放放阿黎智英喎咁樣，我相信內地中共嘅內部呢係唔會反對嘅，因為放一放黎智英，既可以挽回中共摧毀香港嘅呢個惡劣嘅形象，亦都可以藉此機會呢係搞好同美國嘅關係。呢、這個完全係符合中共嘅利益喎，係嘛？所以我覺得呢，既然呢樣嘢符合中共利益嘅時候呢，起碼中共黨內唔會有反對。係嘛？所以我就覺得咧，即係而家趁習近平處於弱勢嘅時候咧，提出呢個要求咧，並不過分。當然我哋要做喺外交上嚟講，仲要注意一啲即係下台階啦，係嘛？你唔係話放，你今日話放，我聽日就乖乖地放。所以如果能夠雙方能夠設計出一個合適嘅下台階嘅時候咧，咁咧，我覺得咧，並非冇可能性。咁當然，從香港嘅角度嚟講，從我哋香港人嘅角度嚟講，釋放黎智英，即係喺光復香港呢個事業上面嚟講咧，似乎一個第一步。但係咧，即係呢一步已經能夠係好實質地咧，係向全世界展現咧呢、這個國安法建立嘅體制咧，係幾咁即係落後同埋殘酷，同埋即係呢個不文明。咁所以雖然係第一步，我覺得都應該行踏出呢一步咧，然之後慢慢咧係再去弱化呢個國安體制啊。咁所以我覺得樂見其成啦。即係如果特朗普真係能夠導致黎智英釋放的話，絕對係一件好事。咁啊，陳先生提到咧，而家特朗普同習近平嗰個氣勢啊，跟真係即係天地不一樣啊，即係一個強一個弱。所以呢個時候咧，習近平面對特朗普係咪只可以弱勢放低身段去面對咧？香港有個前陣氣寒山壁，可能你都知道啦。佢都建議而家你應該要凍結國安法，即係同埋咧，千祈唔好對中國對特朗普硬碰硬喎，否則咧。大禍來臨添喎，佢都要發出咁樣一個警告啊！仲叫我咧，即係希望將我打成字幕，佢想就叫中共嘅官員知道呢個事實啦，係啦。不過呢、這個你啱啱亦都講咗，中國係唔講原則噶嘛。咁佢唔講原則，佢如果係咪要面對佢啲咩危險嘅情況下咧，佢先可以做出一啲讓步咧？有冇可能話美國特朗普出一啲牌，我唔俾你香港嘅最優惠國待遇，如果你唔放你自己。如果你唔做呢样嘢，我就制裁你个官员。如果你唔做呢样嘢咧，我咧就会咩咧？如果你唔做呢样嘢咧，我可能就会即系、就是、你嘅美元同即系咩港纸脱欧啊等等嘅措施，系咪咁样都可以令到佢就范咧？或者系真系真系讲真，国安法都有可能真系取消喎。如果佢真系硬。特朗普有講過，即係兩句好狠嘅話。第一個就係你頭先你講啦，即係話萬一中共打台灣嘅時候，佢又轟炸北京。第二咧，佢又講過佢上任
就一定會釋放黎智英。咁嗱，我哋分開兩個方面嚟講啊。第一個咧就話對台灣，我覺得即係特朗普今次嘅勝選咧，唔係話險勝，而係大獲全勝，係咪？如果你險勝的話咧，就説明你喺國內嗰個根基其實都唔係咁穩陣啊！因為你似係即係呢個僥倖得勝咁樣，但係你今次咧佢係前所未有嘅即係大獲全勝，不但佢喺選舉人票入邊咧係遙遙領先，而且喺普選票入邊咧亦都係遙遙領先嘅對手啊！而且隨住佢嘅氣勢咧，佢係帶動到共和黨咧能夠喺眾議院同埋參議院度咧都奪得呢個多數，係嘛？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咁嘅大勝咧，係使到佢有好強嘅氣場啊！即係個人擺喺度咧，個人擺喺度就已經鎮住咗其他人啦。都可以睇到佢而家根本都未曾執政。啊，仲有要出年先執政啊嘛，佢都未有執政嘅咩？但係周圍好多嗰啲即係蛇蟲鼠蟻咧，都開始咧，即係係開始俾佢鎮服咗啦。啊，你譬如話普京啊，佢最初講咗佢係唔會道賀特朗普，最終佢都出嚟道賀。而且咧，我哋知道俄羅斯咧前上個月係嘛，先喺金磚國家峰會入邊咧提出咧係即係唔用美元啊，但係今次咧特朗普即係勝選之後咧，普京都乖乖地話佢繼續會用呢個美元嚟結算佢嘅石油呢個出口。咁你睇中東好多嗰啲恐怖嘅極端伊斯蘭組織咧，都紛紛咧掩其息鼓，都話即係唔再同呢個以色列為敵啦。你就睇到咧，佢因為個氣勢喺度啊，所以佢擺出嚟未曾真正喐手嘅時候咧，佢能夠震攝到啲對手，係嘛？咁所以即係呢個就同我即係我哋當年唔能夠從呢一點就推論佢一定會即係。承諾如果佢中共打台灣，佢就轟炸呢個北京。咁但係呢個氣勢喺度，氣勢擺咗喺度嘅時候咧，你任何人咧都要即係考慮啦。啊，佢都話佢係一個癲人啊。咁你係咪敢去挑撥一個癲人咧？咁樣呢個係佢嘅佢個氣勢本身就帶嚟一啲震攝力。令到對手咧，即係不得不考慮佢嗰、那個、那個説話嘅分量。啊，此其一啦。咁我亦都睇到佢話，佢當選佢就會即係要求釋放黎智英咁樣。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哇！你係咪得個港字啊？咁樣啊，香港個林定國即刻出嚟嘈啦！啊，咩任何人都唔能夠破壞香港法治咁樣。哎、你仲好意思講法治咧？係你帶頭破壞香港法治，都好多人都覺得佢話釋放黎智英講下啫。因為你釋放黎智英的話咧，你就等於否定成個國安體制啊嘛。啊，咁你中共有冇咁輕易即係就為黎智英放棄成個呢個國安體制咧？嗱，我覺得好多人都悲觀，我覺得又唔一定要悲觀。第一，中共咧係素來有呢個用人民嘅自由嚟做人質，做呢個政治籌碼嚟交換利益嘅。呢個過去咧一直都有嘅。我記得即係喺中共未加入呢個世界貿易組織之前，啊，即係每年都要挨美國俾佢一個最惠國待遇，而每次呢個挨美國俾最惠國待遇俾佢嘅時候咧。都是承諾釋放一些政治犯，現在流亡在海外的很多政治犯都是美國用這個最惠國待遇逐個勾回出來的，所以中共即是樂此不疲，
佢完全唔覺得呢件係一個好卑鄙嘅事，攞人民嘅自由嚟做自己嘅政治籌碼啊！咁所以佢會唔會攞黎智英嘅自由嚟做政治籌碼咧？我覺得即係唔可以否定呢個可能性。第二咧就係中共咧有另一個傳統，就係話咧佢係可以唔講原則嘅。他為了要達到即係佢一啲利益的時候咧，佢係完全可以不講原則。一個好好的例子就是中共對越南打越南嗰場仗，他是為了要討好美國，幫美國懲戒越南，所以咧即係喺1979年喺鄧小平訪問美國，兩國正式建交之後，他回去之後呢即刻就是打越南，等於幫美國報一戰之仇。那點從何見得他這兩件事是扔在一起呢？因為呢當時陪同鄧小平出訪的一個社科院的院長李慎之呢，他後來在他回憶錄裡面有這樣講，即當時為了取信於美國，不惜呢是打越南一場，直以呢是向美國表示，即中共呢是這個怎樣，即歸順美國啊。所以